係我講過算數嚇嗱，咁多人喺度做證個，阿包租公你就上啦，係你上啦，你大大方方上，你上咗咧我就對咗幫你買花生油，一分都唔差，我亦都唔會賺你個，一個就夠噶啦，我又唔貪多個，係嘛？個天河嘅包租公案你一個就夠噶啦，我幫你買花生油喎，對翻花生油嚟喎，咁多人都喺度做證噶，你冇使擔憂啊！如果你咁都擔憂就冇辦法噶咯，知冇知啊？咪係咯，講得咁闊佬，又唔使話打俾我，又唔使轉俾我，咁我就直接幫你對就係噶啦。乜嘢東東啊？買翻嚟先啊！買翻嚟我自己食啊！我同曾成佬食得晒啊！你嘅馬後炮嘅我仲信得過你啊！我買翻嚟先，叫人哋買嘢，你冇俾呢個米，我都唔會幫你買喎。老老實實講喎，我加上我俾你水咗咁多次，我仲會信你咩？你啊真係開玩笑喎！咪搞嗱菊花啦，阿大少笑乜嘢啊？大少嗱呢隻菊花好靚個。我線下嗰隻阿天河個包租公，佢叫我返去羅定買花生油，佢叫我買10斤花生油，買100斤就10斤啦，100斤花生油，佢叫我買100斤花生油咧，佢叫我買咗返嚟先俾呢個東東我，你話買唔買啊？馬後炮嚟喎老細。冇講話等唔等級，有啲人呢佢唔識得拆，所以佢等級係低嘅。但係呢，你叫買嘢嘅話，如果你唔俾呢個東東我先，我係唔會幫你買。如果我真係買咗100斤花生油返嚟，我同曾成佬要食幾耐啊？你水咗我好多次㗎啦，阿雙，唔係水咗我1次半次㗎啦。乜嘢叫做馬後炮？我想問你哋乜嘢叫做馬後炮？老老實實講，我都話你，你啱先同我講一嚿上一個嘉年華俾我，你仲話買咗返嚟，你話上嘉年華俾我。如果你上咗嘉年華俾我呢，我嘉年華個米就幫你去攞去買花生油。我冇賺你個，我真係冇賺你個。老老實實講我，你話係咪先？嗱，唔好啊，好嘢就喺度啊嗱，你啲閪佬啊，食咁多荔枝啊，係嘛？呢隻胎菊啊，呢隻靚嘢嚟個，罐裝。知冇知啊？今日就發，阿大少，多謝晒你。買嚟個菊花嚟個，嗱，菊花搭配嗰個山楂片嚇，菊花搭配山楂片，糖高高嘅，尿咩酸咩高嘅，知冇知啊？嗱，菊花搭配呢個嘅，搭配6號連接呢個。知冇知？呢個又係罐裝7蚊9，抵到爛。佢係手工挑出嚟嘅嚇，一隻隻手工挑出嚟，佢係冇嗰個咩啊？冇嗰個仔個。男人女人一家大細都可以飲。我話你哋聽，山楂點樣煲嘅？山楂同埋菊花可以一齊飲，山楂同埋北芪。尿咩酸咩高個，呢啲肥騰騰個，大肚腩個，你飲一段時間，你呢啲真係㗎，你飲一段時間你會知道㗎咯，係嘛？嗱，你哋瀏覽下啦，
弊家伙啦，阿雙都唔夠膽出聲啦，雙嘉年華都凍過水咯。乜嘢東東啊？羅定個肥婆，你覺得我好肥咩？啊？你嗰啲閪佬啊？係，菊花係啊，菊花就係啊，煮花㗎啦，嗱呢個就煮花㗎啦。